一間開喺廣州黃埔黃麻村嘅溪邊竹苑餐廳，開業3個月以嚟，仍然保持日均6萬嘅營收額。究竟佢係食咩咁吸引人啊？我哋今日就嚟到呢間餐廳，佢呢度嘅停車場咧有200幾個車位㗎。跟住睇下呢邊。Oh no！ 好得意啊！係啊，真係咁㗎。Oh, so cute！我哋沿住呢條小路穿過呢個河邊呢，就行到對面嘅餐廳啦。咦？呢啲蕉葉後邊係咩嚟㗎？放大睇睇咧。哦，原來係我哋廣東人最中意飲嘅老火靚湯喎，完美體現咗人間煙火氣喎。好啦，入去餐廳睇下環境啦。呢度嘅新中式風格咧都 OK 嘅。咁我哋係點咗呢個燒排骨，仲有釀豆腐。等我嚟試下味道先，話俾大家聽好唔好食。跌咗一條檸檬葉，哇！呢個排骨燒得超級入味，好好食。佢好嫩鮮嫩，但係佢又放咗啲好似蜂蜜汁咁樣嘅嘢喺上面。啲蜂蜜嘅甜度啱啱好，而且佢烤得又啱啱好，上菜嘅速度非常之快。呢個係辣椒炒肉。呢間餐廳咧總佔地面積係13000平方，但係主理人咧佢只係起咗1/3嘅屋苑啦。2樓咧就會有啲包房嘅，可以容納8到18個人。咁我而家食緊嘅呢個豆腐，我覺得係幾好食嘅，好嫩滑，同埋有農家嘅香氣啦。大家除咗過嚟泰康之家月園參觀呢，仲可以過嚟試下呢個餐廳。食完飯之後可以去隔離嘅長嶺國際步道嗰度徒步㗎喎。今日呢餐飯3個人就食咗200零蚊，但係辣椒炒肉唔啱廣東口味喎。拜拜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